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應用呢個 Minimal Pairs 嘅教材去練習巴音同埋他音嘅。咁巴音同他音咧都係一個合唇嘅音啦。咁佢哋嘅分別咧就係他音咧係一個送氣音，所以讀他音嘅時候咧，我哋係需要噴一啲氣流出嚟嘅喎。但係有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就未太掌握到呢個氣流嘅控制啦，所以就有機會將兩個音撈亂啦。我哋咧可以先從呢一個語音辨識練習開始嘅，咁就幫小朋友分清楚巴音同埋他音。而家咧我就會讀一個音啦，咁你就請你揀一個正確嘅答案啦。跑，冇錯啦，就係跑步個跑字啦。扁，冇錯啦，就係壓扁個扁字啦。破，答案咧就係破爛個破字。如果咧大家已經辨認得啱呢個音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進入下一個部分啦，就係呢個單字嘅練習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可以試下一齊讀啦。飽，跑，飽，跑。我哋嚟到第二組啦。扁，片，扁，片。好，我哋嚟到第三組啦。波，破，波，破。咁咧，如果咧我哋單字都讀得啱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再難少少啦。咁咧就試下一啲詞語嘅朗讀啦。咁咧最重要咧都係喺個詞語入面揾翻屬於嗰個音嘅字啦。食飽、奔跑、壓扁、尿片、播放、破爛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完成啦。咁咧，我哋就用咗呢一個 minimal pairs 嘅方法咧，去練習咗個巴音同埋他音嘅。